喂，各位朋友，大家好，就话我星星啊，星星有搞咩啊？煮公仔面啊？系啊，煮公仔面啊，煲水。咁啊，煲水都唔系一定煮公仔面嘅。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个叫做清炒虾仁嘅菜式，吓、啊。咁啊，煲呢煲水咧，就系攞嚟啊，一阵间焯啲虾仁嘅。咁我哋当然啊，清炒虾仁咁啊，梗系唔少得攞啲虾仁啦。咁樣呢啲係啲乜嘢蝦仁呢？咁我哋去啲都唔係啲咩新鮮蝦仁啦，去啲凍肉鋪買啲啊、印尼蝦仁。呢度啊大約買咗差唔多60蚊啦。啊，咁啊點解會買啲印尼蝦仁呢？咁啊呢啲蝦仁咧，佢本身都係經過有啲事前嘅準備功夫，亦係叫做有少少漂過嚟嘅啦。它本身都是比較爽口的，那我們買到回來都是用我之前的方法，第一轉用生粉洗了它，第二轉用鹽打了它再洗乾淨，跟著再重複兩次，跟著吸乾水、啊、吸乾水，那我這些蝦仁呢，我就跟著淋一點底味醃一醃它，用一點糖啊、生粉啊、麻油啊，這樣撈一撈它，撈到它面頭呢有少少起漿啊，保護住只蝦嘅。咁我哋呢啲蝦仁啊，我哋喺出邊做咧，一般嚟講就拉油嘅。但係我哋屋企做咧，就未必拉到油啊。因為點解咧？我都講過啦，話個火力唔夠猛啊。我哋出邊做嗰啲火力咧，幾百度火力嚇、啊，我哋落兩殼油都差唔多20兩啦。用好短嘅火力就可以將啲油温扯高佢，嚟將佢拉蝦仁拉油。但係屋企就唔得啦。咁都唔得我，咁我哋有咩方法去做咧？嚇、啊，咁我哋又可以拖水。嗱，一見到啦，大滾水滾到啤啤聲嘅。咁話到明清炒嘅角色啦，清炒嘅角色，咁我哋仲有啲乜嘢配料咧？就真係清清嘅，少少嘅蒜肉，少少嘅葱頭皮黃。咁就有少少個韭黃啊，咁我哋仲有少少個芡汁嘅，嗱呢度啲芡汁有啲乜嘢咧？啊，半個茶匙嘅鹽，半個茶匙嘅糖啦，咁啊半個茶匙嘅生粉，咁啊適量嘅水啊，咁我哋第一步就係話大滾水。將啲蝦仁落去拖水，啊、一定要大滾，啊、我哋做呢個步驟咧，就係、是、等同佢拉油，咁啊將啲蝦仁倒曬落去，唔使拖好耐嘅，拖到一攣身就即刻起啦，可以。开完水，跟住我哋浸一，跟住我哋走去浸一浸冻水，将佢降温。嗱，降咗温啲虾仁咧之后咧，就系变咗咁嘅模样嘅，吓、啊。咁啊，點解會將佢降温呢？就是、因為唔好等佢繼續有個熱力，等佢燒熟只蝦仁。因為呢啲一過熟咧就唔好食啊！呢啲蝦仁嚇。咁我哋而家就停一停水啦。啊，佢係將表面嘅水分咧索一索去嚇。好，跟住我哋就可以熱咗只鍋啦。熱咗只鍋之後，
落油。打一打啲蒜苗先，跟住落蒜蓉。爆你有少少香味，落埋啲蝦油。呢個餸菜好快嘅啫，炒翻熱佢。我哋以前做咧喺出邊咧炒呢個蝦仁咧，後尾都唔使一分鐘啊，連埋啲蝦油，好快。嗱，而家炒翻熱佢。有個熱力，有個香味啦，之後打一啖酒，增加一個香味。期間一定要保持大火，好到呢段時間啦，可以落埋我哋嘅芡汁啊。都是一路炒一路落，剛才灼到去一半熟，現在在鍋那裡繼續炒，同埋到這段時間可以落埋啲韭黃。我講過啦，韭黃不用太熟的，兜佢幾下，落埋啲麻油落去，啊！我兜佢幾下就起得噶啦，呢個餸菜。放一點裝飾上面，這個清炒蝦仁的菜式就完成了。有時吃這些蝦仁就很開心的，因為為什麼呢？有時我們出去叫碟蝦腸啊，叫碟其他有蝦的菜式呢，都是很少蝦仁的。現在吃這些蝦仁自己弄就淡淡肉了，又好味都是一個小菜的價錢，自己家裡弄又簡單又方便又好吃又爽口如果大家有時間或者喜歡吃蝦的朋友都可以嘗試用這個方法炒多謝大家收看喜歡就給個 like， 訂閱我的頻道，幫我星星分享一下， follow 我的 Facebook 和 Instagram， 拜拜。